大家好，又係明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開箱一架2017年出嗰隻 Nintendo Switch Mario Kart 8嘅碧姬公主賽車，咁就同大家開箱先啦。咁個盒側邊就有個 Mario 嗰個game 嗰個細節啦，後邊就有 Mario 捧住獎杯。咁呢邊都係 Mario 為主，咁我哋就開翻架主體先。咁就係一架碧姬公主一系列嘅賽車，咁呢嚿膠就擺埋一邊先啊。咁佢呢架碧姬公主車就係跟Mario Kart 8 Game 呢款車，不過呢款係磁力版，佢呢款就係普通車版。咁就前面有碧姬公主佢個皇冠啦，咁咧佢個公主個頭就微微喐嘅啫，唔係好多。咁後面就有兩個 CL 啦，個底就有嗰個螺絲啊、車頭位。咁呢架咧就係回力車嚟嘅，咁就攞盒嚟擋一擋。嗱係啦，咁佢都係一架回力車嚟嘅。咁後面成架車都係以粉色作為碧姬公主嘅主色為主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